講清楚，叫佢以後唔好再誤會我啦。我真係好難受噶。我哋曾經咁好過，係咪啊？因為呢啲嘢咧，搞到咁多人連咪連上嚟嘅，你等等先啦，我唔知道邊個係啊。你好啊，茉莉花。你好，係。我想即係話，我真係聽唔過意啊！呢個女人真係睜大對眼講大話，點解你咁講我㗎？人品太差啦！小圓姐姐佢哋，你點解要咁簡直侮辱直播間咁多人。我冇啊！點解你要咁樣話我㗎？我真係冇㗎！小圓姐姐，你相信我啦！我聽到你講嘢，我想嘔啊！嗱，呢個咧係佢件事啊，我咧係身體唔舒服。你唔通又有咗啊？呢個靚女，咁你要保重先得啊！我呸！你敗到極致啊！根本唔係人，太可惡啦你！太可惡！呢個靚女啊，呢個靚女啊，我冇得罪過你係咪啊？我由頭到尾咧，我都你係唔得罪我，但係你啲行為太討厭啦！我有乜嘢討厭啊？我一個單身媽咪，我湊細路湊得咁辛苦係咪啊？我搞到人哋誤會咗，我自己主動上嚟揾阿小圓姐姐幫我澄清啊！如果我真係有嘢嘅話，我唔使多此一舉啦，係咪啊？小圓姐姐啊，你哋梗係啦，你哋個個都覺得幸福係咪啊？你真係唔知道我有幾慘，你知唔知我覺得有幾唔容易啊？你就識得賣慘。呢個倒數第一咪嘅你好。你哋唔好咁樣講我啦！你哋咁樣講我真係好難受。嗰個朋友仔，你可唔可以講下嘢啊？倒數第一咪嘅呢個用戶88開頭嘅。喂？呢個用戶88開頭嘅，你出唔出到聲啊？你出唔到聲嘅，我連下一個吓。呢位靚女啊，小圓姐姐啊，你幫姐姐，我阿 Lemon，我想問一下你啊，你真係好搞笑啊！你 L 小遠姐姐點證明你嘅清白啊？唔通你嚟兩股行打九針嗰時，小遠企喺隔離啊？呢個，你唔好喺度扮呢啲綠茶婊啦！我真係聽到，真係我喺度食緊飯，我都冇胃口啊，大佬！你唔可以咁樣講我㗎！你一上嚟就話我。大家單親媽咪有咩嘢？我想問你，大家單親媽咪有乜嘢咁難啊？你可唔可以冇咁惡啊？你一上嚟就鬧我，你知唔知我真係好難受㗎？我本來今日上嚟叫鬧你啊，好受㗎啦！我已經説話好好聽啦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問直播間啲人啊，我硬難聽嘅説話我都講得出口啊！我唔係同情你係單親媽咪，我會咁樣講嘢咩？多謝晒你同情我，但係咧你語氣可唔可以冇？我唔係同情你啊，姐姐，我係同情單親媽咪咋，你呢啲嘅綠茶婊，我絕對唔會同情你。我又冇得罪你係咪啊？我由頭到尾上嚟，我都係問下小圓姐姐，我希望小圓姐姐幫我澄清呢個誤會。但係你哋一上嚟咧，個個都好惡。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你想澄清呢個嘢唔需要小圓嘅，係需要你自己去澄清。咁其實到底你點解要收人哋啲車？要點解收人哋啲樓？點解收人哋啲銀紙？咁其實你冇手冇腳嘅咩？我想問你。咁其實到底係點樣嘅咧？你今日連上嚟，你係點樣啊？你知唔知咧？我同你講啦，我今日咧上嚟就係想阿小圓姐姐你幫我評一評你，同埋幫我澄清一下，我真係同我朋友嗰個老公係冇嘢㗎。即係其實你其實你係想我分析一下你嘅狀況係咪？係啊。咁問題係點樣分析啊？咁佢個太太有冇過嚟啊？有啊，我已經叫咗佢連上嚟㗎啦。你話我如果真係係啊，你哋真係唔好咁樣對我啦，我真係冇心㗎，而且我真係好善良㗎，我就係因為唔想傷害佢哋，所以先將阿偉啊同埋佢老婆咧都叫咗上嚟。咁我呢啲就叫做好坦白啦，係咪啊？如果我真係有路嘅話，我唔需要做呢啲嘢啦，係咪小圓姐姐啊？所以你哋唔好咁惡對我。其實你入嚟係想通過我哋直播間嘅輿論壓力，令到咧即係講佢人哋嘅太太係咪？唔係啊，你其實你個心計真係好犀利㗎，姐姐話俾你知。點解你咁樣話我㗎？我又冇講錯啲乜嘢，我咁有心係咪啊？我仲要真係咁坦蕩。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想我哋直播間嘅人做證，其實你根本冇做過呢啲嘢。